開音鬧魚，今日同大家拍你個冰殼。有怪獸啊！喂，冇咗叫我開場。喂。點解又真係都會？好煩。都係整翻張床先。呢度都記得有嘅。床先。有。第一次發生。咁然之後我哋要同係咁我哋整裝備。睇下先。呢個狗嘅病真係好用。咁我咧就會諗下整咗把劍先，護衛最重要。咁呢一個就係啦。我成日都要攞呢個。然之後個病仔我諗下先。呢一個已經拍完，唔記得咗。咁呢個其實就咁樣。係啊，呢個骨仔。打實。我咧要做乜咧？我要呢個。好多垃圾清。病我睇下本書先。我個病就用呢個圓啦。呢個琥珀金雖然好啊，但係都唔好掂啊。實細係啦。搞邊一考慮又要打牌呢
有啲屎啊！落單，之後真係要攞翻啲鐵。邊買咗上？我就做呢個開山斧。我而家先發現原來咧，我仲有一棵樹，而家整埋佢啦。我就揾下先，真係揾唔到就整咗個出嚟啊！唔知夠唔夠？槍同鐵老虎俠，咁我第一定先跌嘅。咁個底完批子彈考慮到就睇一睇先。咁整好啦，我槍同做頭，中間個位咧，我係用虎柏金。咁如果病用完木頭先，之後咧再穿菇。我都睇咗好耐啲菜。講緊嘢啊！
呢一個咧超好，我睇下。咁我諗我咧就呢一度係用呢個綠色，咁原因係因為佢加攻擊力。然之後另一部咧變我係用不同。試完咧，試。咁我哋就咁樣就整到把弓。但係一度我睇下，咁我諗我已經諗好材料，咁個頭就用呢個。中間嘅話咧，係用頭，目前冇乜材料可以用。然之後呢一度用線，咁㗎。有啦。跟住係羽毛，換翻啲先。錯啦。塞翻入去。咁樣咧，我哋嘅箭羽。咁點解揀羽毛咧？骨咧就係為咗加傷害，咁羽毛咧係為咗增加佢個準確度。就應該有用啦。沙打都要都傷。咁樣不停打就應該可以創，傷害就越嚟越多。咁我睇下先。咁睇下啲有新咁快，咁後面有個進度同推快。先。可以食翻佢哋反處咯。因為我整嘅好啦，我陣呢又整咗啲板。首先咧，魚呢個係我呢一個係支架狗。咁我整翻啲蛋糕先。自己都整唔同。喺度雞蛋，兩粒糖。我整3個先。咁我要整好多種蛋糕嘅。首先第一種係比較簡單啲嘅。公鬆啊。係啦，應該要再整。不奶糖嘅話合。咁點解突然間知整蛋糕啊？又咁然之後，應該夠啦。因為先傾。咁下嘅蛋糕要黑要錫。睇下先。煮細嘅蛋糕要雪。中
中介蛋糕之後先，地獄都未去。翻去我煮出嘅蛋糕，要樹苗樹苗啦，18個，16個啊應該。好。咁然之後整2個啊。後面呢一個唔知咩蛋糕，但材料幾複雜。而呢個我整到嘅只不過遲啲先，叫做羽毛。地獄蛋糕就一陣啦，好有啦！地獄蛋糕全生我有。揾條魚先，哎呀條魚冇嘢啊呢個，做燈啦可以食，好鬼多嘢食，好咁樣就去咗地獄。好咁去咗地獄就咁，竟然去咗上面掛下礦。哇！咩地獄？都幾神奇喎！64，但係唔到天花板，你應該冇天花。而家攞石頭嚟，我印象中應該出咗筆。整埋個毛光嚟。哇！係咪啊嘛？下面就係哪家，唉！喂，咪先點解咁多？神奇嘅，點解咁多蛋糕嘅？3嘅話，因為要用到仙人掌，仙人掌又散得好慢，咁所以試下整啦。咁點解會用仙人掌咧？就為咗要攻擊，圓咧就沉重同埋保護，而呢一個之後會活埋肉力。呢一個嘅話就係為咗加強。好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！記得訂閱我係月月，記得訂閱啊，拜拜。